歡迎大家翻嚟趣味視頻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就係去食中餐、點心或者係食晚餐。究竟邊間抵食好食呢？今日我就介紹大家係有唔同嘅餐館嘅。我就先去呢間順橋。咁喺呢一條街呢，就叫做紅白190號紅白呢間新開嘅順橋酒樓。對面咧就係中文解放日報，但係唯一一間中文嘅報紙都喺半年前咧就閂咗門啦，即係以後都冇中文報紙睇啦。遠望嗰座樓咧就係以前遙漢學校，但係而家咧就起咗呢一個公寓啦，但係啲公寓係冇人買嘅，因為太貴啦。嚟到呢間順橋酒樓，同大家分享下，佢新開張期間有20% 減價嘅，但係啲點心入去食嗰陣時候係好細碟，啲燒賣蝦餃細粒，個價錢佢出邊門面寫字係4萬蚊，但係入到去減埋價都要5萬2，咁所以個價錢擺出嚟呢度就同入去食嘅價錢係唔同嘅。咁望喺出邊4萬係幾抵食嘅，但係入到去呢就唔同咗價錢啦。咁今日我就帶大家睇下呢一間嘢抵唔抵食。開張期間有8折，咁即係如果冇咗8折呢，呢個嘢係極之貴嘅。通常咁貴嘅價錢，啲酒樓都係外僑翻嚟幫襯多啲，喺本地嘅越南嘅人係唔入嚟食嘅，因為佢識得邊間平邊間大碟，咁去食嗰度啦。同埋有陣時對打得比較少啲，咁就個個都幫襯晒嗰啲地方，所以呢間呢望落去係外僑食多嘅。咁呢一間酒樓呢，裝修翻係好靚好新淨。喺之前病疫前呢，好似係賣火鍋嘅。咁一段時間病疫之後嘅時候呢，就話呢度全部啲酒樓係關閉晒，開咗張都冇人敢去食，因為喺病疫期間呢，就全部擺晒死咗嗰啲屍體，咁形成好多人呢就驚。就算開檔都冇人敢去食，咁擺咗咁多年啦，重新開個張，咁所以而家呢啲人忘記咗呢件事啦，咁多年都係冇嘢噶啦，咁所以就開咗好多檔，有啲呢生意都係唔錯。喺呢個順橋行上啲呢，就係包點心。我哋眼前望見嗰度嘅後門呢，出去係新興街嚟噶。可以出到呢個萬子街李成園，即係方轉汽水嗰度啦。咁再過添就去到阮志清嘅。嚟到越南，我哋邊一間酒樓都好，我哋食海鮮呢都要睇下食咩海鮮。好似呢一種蟹就唔係越南蟹，越南蟹係青殼嘅。最好食呢就係呢一個筍殼魚，價錢都係52萬一機。一係咧就食呢個石斑，石斑咧都係平啲嘅，88萬。但係有啲酒樓佢有特價平過㗎。鰻魚或者澳洲龍蝦，好似啲瀨尿蝦200幾萬一機，真正嚟講都係唔抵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食翻邊一度越南嘅海鮮咧就最抵食啦。啲皇帝蟹成290萬一機，圍上美金110幾至120蚊一機，咁個價錢比較高啲啦。咁喺我哋美國同埋多倫多食都唔需要咁高嘅價錢嘅。咁通常喺多倫多食嘅最抵食啦，你叫一隻出嚟咁整翻幾味抵食過。咁但係呢一度越南個價錢又太貴啦，咁所以呢啲屬於我哋美國嘅海鮮，我哋唔需要喺越南食啦。呢啲喺美國呢啲呢，我哋食得平過喺越南嘅，咁所以呢就唔需要喺越南食到呢一啲長腳蟹啦。尤其是象拔蚌
雀白蚌喺華盛頓州我哋自己去捉咧捉到，所以我都唔會食象拔蚌嘅，喺度成幾百萬一機。象拔蚌咧要230幾萬，即係240萬一機，即係超過100萬。喺度賣喺美國買咧唔需要到呢個價錢嘅。咁至於澳洲龍喺澳洲食都幾貴下，但係都係平過越南㗎。咁我哋需要食咧就食越南啲海鮮啦。咁如果係外國海鮮，一般嚟講個價錢係特貴㗎。咁尤其是呢一間咧有20% 減價，但係計起上嚟咧都唔算好平㗎。咁嚟到越南咧，我哋係食呢啲大頭蝦啦，咁最好食啦。喺越南呢啲大頭蝦的確係好靚㗎，尤其是你食啲大隻好好食㗎。咁而家我睇完海鮮咧，我就開始入去食點心啦。入去睇下呢度，朝早係咁樣啦，啱啱開張冇幾耐，都望見喺嗰度幾忙下啦。咁但係都唔算係人多，大多數都係喺外國翻嚟啲人食多嘅。咁通常喺本地人咧，有啲如果捨得食剩佢哋都識揀邊間好食抵食去食嘅。咁尤其是而家咧，間間都要打稅要呢個服務費咁所以食一餐呢啲咧都幾重皮下㗎。我哋喺呢度打稅服務費有陣時必定係要俾，但係而家越南係咁做法咧，就比較係好似係重皮咗好多。咁呢一味咧就係蘿蔔糕。咁啲燒賣佢喺呢一間咧，啲燒賣係好細粒㗎。咁見㗎啲蝦腸做得啲皮係好差，一夾就已經係爛㗎啦。咁尤其是呢碟金錢肚，一落台望見得幾塊，咁一碟呢度都幾萬㗎。金錢肚真係唔抵食。蝦餃亦都係好細粒，所以呢一間咧個價錢貴，就算減咗價都係叫做貴，同埋佢係好細粒嘅。喺好多啲酒樓食呢個點心嗰啲蝦餃同燒賣係好大粒嘅，呢間就比較差啲啦。覺得呢間咧，如果佢有減價都唔抵食，況且如果佢冇咗個減價咧，比一般其他嘅酒樓係貴好多噶。開咗張已經係好多個月，我哋坐低想叫下粉麵或者粥樣樣都係100冇，咁所以咧只有係食點心，咁我哋就食唔到粉麵嗰啲啦。門口掛住個減價牌，燒賣蝦餃4萬蚊一份，入到嚟問佢話小點先有，咁通常小點係5萬蚊，咁減咗21%，仲有4萬蚊，咁樣小點咧又唔係個個都係小點，所以有啲係65000蚊㗎。咁咖啡比起其他地方佢都係貴咗少少，仲要係打10個稅嘅，又未有服務費，服務費就另計啦。呢間就叫做豪豐海鮮餐廳，喺呢一個安陽黃街，即係安陽路。咁望過嚟呢度有條橫街，就係黃敏達街。呢度就係大五郡㗎。咁近安東街市去就冇幾遠。呢一間咧就開咗好耐㗎啦，望落去比較窄啲，冇頭先順橋咁闊，但係個位置都好大㗎。咁啲嘢食個價錢咧就比較相宜啲，同埋嗰啲燒賣蝦餃就好大粒㗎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食咗之後咧，覺得如果係食嚟講呢間就最抵食啦。順橋嗰邊嗰間咧，你就要落 order 佢先攞出嚟㗎。但係如果你再添食咧，咁就要等㗎啦。但係呢一間咧，佢係有個車推出嚟俾我哋中意邊啲就攞邊啲啦。咁喺呢度食咧，就粉麵乜嘢都係有㗎。望見啲燒賣蝦餃咧就好大粒㗎。喺呢度嘅價錢唔需要減20%，個價錢都已經係同順橋差唔多。大點5萬5，中點5萬，細點就4萬，
咖啡都平過順橋。張單裏邊有khuyến mãi，即係減價10%，呢度食咧就平過呢個順橋，同埋啲嘢食大粒過㗎，都要打10個稅。通常減10% 或者20% 咧，都係減啲嘢食，其他啲咖啡啊、啲茶啊係冇減價㗎。呢一間咧就叫做金筷子nhà hàng đôi đũa vàng，佢就喺大陸郡嘅。咁反印基街，咁喺呢一條街以前咧就比較係靜嘅，咁近來當然係條條街都好重啦。咁望過嚟呢一條街就叫做賣聖堂，呢度去新街市啊係冇幾遠嘅。咁呢一間金筷子都開咗幾耐下噶啦。咁喺樓下呢度咧個位置比較係細窄啲，咁通常4個人坐6個人坐都係幾好嘅。咁但係今日咧我哋係人多，咁上樓上訂咗一張圓台。咁喺呢啲餐廳通常咧佢哋叫餐廳咧就比較細間啲，酒樓就比較大間啲。咁酒樓咧就可以擺到幾十圍，我哋擺結婚咁樣啦。咁喺越南啲人擺結婚擺嘢生日都擺親得幾十圍嘅。我嚟到呢度差不多係6點鐘，咁所以暫時嚟講就冇乜客人，但係通常7點就最旺嘅時間啦。咁我嚟到呢度咧，我就訂咗啲嘢食啦。咁有細佬哥成掛住傾偈，咁一時咧我冇點樣影到啲相到記得嗰陣時候就已經係遲咗啦。咁喺呢度食呢一個扁皮鴨佢通常係幫我哋包埋㗎，包得好靚，咁自己唔使落手。但係始終我都係中意自己包，葱同埋呢個青瓜啲嘢我哋擺落去邊啲唔中意我哋可以唔擺落去，但係幫我哋包咧，我哋要同佢講。咁將啲鴨肉咧炒麵，啲鴨骨咧同我哋煲湯。嚟到越南最好就係食軟殼蟹，咁我哋咧就叫咗個軟殼蟹，但係呢度就食貴咗少少。呢啲咧就係啲羹，即係蟹黃魚肚成。如果你人多就叫碗大，咁我哋人少就一個人頭叫一碗，每碗咧就6萬蚊嘅。啲海鮮軟殼蟹嗰啲全部都係要跟時價嘅，咁嗰個時候乜嘢價錢就有乜嘢賣啦。咁亦都係有呢個鹿肉、牛肉，咁有呢個魷魚乜嘢豆腐各樣都有。呢鹽焗雞咧就要60萬一隻，片皮鴨咧就要68萬，咁差唔多。片皮鴨差唔多係30蚊。海鮮例如蝦蟹魚石斑嗰啲咧，全部都係時價噶。呢一間食海鮮，例如呢個石斑個價錢係比較高啲。一陣間我去其他地方食就有特價係平嘅。咁通常我哋都會叫菜啦，大多數我哋都係中意食通菜啦。呢一間就係豪華茶樓，佢就喺412陳富街，就喺豪華戲院行過少少，即係大世界對面啦。咁呢一間咧就開咗好耐噶，咁今日咧就嚟呢度試食下，佢就有特價嘅，係呢一間咧都幾多人食下噶，因為佢個價錢咧係好抵噶。好似我哋喺度叫呢隻軟殼蟹就12萬一隻，咁呢一碟咧就係24萬，即係差唔多係9蚊美金到啦，有2隻軟殼蟹。另外咧就叫多一隻鹽焗雞，呢一隻鹽焗雞喺度食梗係好抵嘅，只係29萬嘅啫。咁之前咧喺金筷子嗰度佢就要60萬噶。咁今日咧特價咧就係隻雞啦，所以隻雞咧就29萬。佢一個星期之內每一日咧都有特價，就睇下佢有邊樣嘢特價啦。咁如果你食乳鴿就有2463日嘅，石斑68萬，特價就36萬8，乳鴿咧15萬一隻，特價咧就12萬8一隻，12萬8一隻乳鴿，位上嚟4蚊零一隻，但係呢度啲乳鴿係好大隻，同埋啲肉好腍
㗎。咁如果中意食石斑咧，就揀特價嗰日嚟食石斑，36.8萬一機係好平㗎。但係啊，特價嘅嘢食啊，星期日同埋外賣咧就係特價唔可以拎走㗎，咁只有喺堂食。佢每逢一個月或者一個月鬆啲，咁就會改變嘅特價嘅時間，例如星期幾咁樣就會改變嘅。咁我哋總共食咗係75.6萬，有叫多一個海鮮炒粉，咁啊15.幾萬，咁4個人食係好抵食㗎，但係都係要打10% 稅嘅。4個人食有雞有蟹有粉，咁啊35蚊就可以出到門口，咁啊的確係好抵食。有好多地方啲嘢食係好貴㗎，咁啊我都係揀啱邊度係抵食啊，我就介紹俾大家啦。唔抵食我就講唔抵食。有陣時都係自己覺得啦，好唔好食，抵唔抵食。咁喺度咧，呢一個視頻咧，我就喺度結束啦。希望大家喜歡我視頻，幫我點讚，未訂閱咧就幫我撳下個訂閱。喺度先多謝大家咁耐以嚟支持我呢個視頻，再見。